Hello，大家好，歡迎嚟到心音旅社，我係霍丸。我係天佑。咁我哋今集咧會繼續我哋嘅金星人系啦。之前就講到我上幾個月啦，就連續發咗幾日嘅夢境咧，就去咗個空間，就同一班金星人咧就有一啲交談啦。其實都唔係一啲交談噶啦，係交談咗好多嘅內容。咁包括地球係呢個原始嘅起源啦。咁究竟我哋作為人類嘅喺度，其實學緊啲乜嘢啦？又點樣可以行得好啲、行得順啲呢？我哋嘅揚升其實係關於啲乜嘢？我哋要點樣去內觀去覺察自己？我哋要覺察自己啲乜嘢呢？咁呢啲其實好多喺我嗰幾日嘅夢境入邊咧，都同佢哋係傾咗好多嘢，亦都有記錄翻低嘅。第二個核心佢哋所解釋出嚟嘅咧，就係話究竟你係咪全心去幫人啦，定係你係咪全心去幫助自己啦？嗱，即係話如果以一的法則嚟講咧，佢就係講緊你個潛意識係選擇利己定係利他呢一樣嘢咯。你講喺呢個三維世界，係啦，三維世界嗱，但係呢一樣嘢係好吊詭嘅。嗱，譬如啦，我哋成日講噶啦，你去做慈善，我當你去做義工嘅時候，但係你個潛意識驅動你出席呢個活動個原因係我想影相，我想去出名，咁你就係一個利己嘅人，因為你個背後目的係為咗自己啊嘛。係啊，咁你唔係行利他嗰個路線，咁你就基本上咧，你去唔到所謂光與愛嘅嗰個位嘅。即係講緊第四位。如果以金星人嚟講係第六，第六位，係第六密度嘅一個空間咯。OK，係啦，因為我哋而家就話我哋受個身體所侷限住啫。但係其實喺宇宙萬物嚟講，佢哋睇嘅都係陰性嘅能量，陰性嘅能量即係潛意識，即係我哋嘅靈魂。所以佢哋睇到嘅唔係睇到你個殼究竟係咩樣啊，你做啲乜嘢表現出嚟咯，而係你個潛意識究竟係幫緊自己定係真心幫人。我哋一路所謂嘅靈修緊啦，或者係想去揚升緊啦，一路都係收緊我哋自己個潛意識，而唔係收緊我哋嘅行為模式咯。所以同我哋平時所謂嘅修行有啲有截然不一樣嘅解釋喎，呢個啫。可以咁講，咁但係啦，金星人亦都有講到，佢話因為人類咧係比較受個身體嘅規限嘅。即係一出世你會覺得自己有個身軀，跟住所有嘅嘢都係好實體喎，會望到、會聽到、會 feel 到喎。咁所以你去從改變你個行為模式，慢慢令到你去改變埋你個潛意識咧，用呢套都係可行嘅。係啦，即係將一樣嘢你不停咁每一次我去幫人嘅時候，我當我去做慈善啦，我都提醒自己我要真心咁去幫佢哋嘅。當我意識到我入邊開始有啲自私嘅諗法出嚟嘅時候，我要去感受下點解會有呢個諗法啦，去嘗試去接納我有呢一部分啦，而唔係一日壓低佢啊嚇。壓低佢嘅話，就等於你嘅潛意識依然喺度㗎咋。你要去了解，跟住之後慢慢去改動呢一部分嘅你，跟住你就透過唔同嘅活動，慢慢去建立你一個新嘅潛意識嘅系統咯。都幾耗時咁樣都。其實人類一路都係玩緊呢樣嘢，要經歷好多課題先可能明到少少嘢。所以咧，金星人點解會話人類就係原始嘅起源就係咁解咯。因為佢哋係用緊一個對佢哋嚟講啊，係最原始、最古舊嘅方法去經歷、去實行、去修練咯。因為喺佢哋嗰個空間已經唔需要用呢啲經歷㗎啦。佢哋空間係咪就一個念就可以解決到？佢哋所有都係用一個念，點樣去佢哋已經達成咗共融㗎啦。只係點樣用一個念，大家去傳送所有嘅資訊，慢慢去幫助其他人，所有嘅共同體去揚升咯。咁都要佢哋明晒所有嘢先可以一個念。係㗎。咁當然啦，所以佢哋其實都係不停咁樣去提升緊自己，但係佢哋就唔使話經歷好多嘅苦啊、生老病死啊，經歷唔同嘅又要離婚又結婚咁樣，即係經歷好多嘅又有破產又成呢啲去行咯。因為佢哋已經破除咗一個軀殼嘅呢個概念啊。最主要係咁。但係你講到呢啲點，你話利己或者係利他，我諗90%喺呢個地球上都係利己多。
嗱，如果以今我都有問過嘅，其實呢一紮問題咧，我全部喺個夢，即係嗰幾日嘅夢度啦，我都有 keep 住問佢哋嘅。佢都有講緊嘅，地球其實係陸續喺度揚升緊嘅，人類嘅靈魂咧係不斷咁樣去提升緊佢哋個潛意識嗰個程度，去成為利他，即係幫助他人嘅嗰一部分。但係有好多人依然棘住咗喺中間位。即係佢又唔係話利己，唔係想完全幫自己，但係佢好想幫人，但係佢又唔識得點樣去真係做到嗰一部分。咁佢哋暫時大部分嘅地球人呢，都係首先改動咗嘅係個行為模式先，即係有慈善活動我參加下先啦咁樣。咁其實呢個都係一件好事嚟嘅，至少你行出咗第一步先啦。因為如果你個潛意識你去正常嚟講啊。你個潛意識真係用一個利他嘅諗法去行咗咧，你好自然你就唔會諗去唔去參加㗎，你係好自然地就會去做㗎啦。呢個完全明，但係而家基本上得兩條路嘅啫，利他同利己。咁如果啲人啱啱棘住喺中間，係咪半天吊？咁佢應該行咗邊條路咧？最尾就係要靠自己個選擇同埋歷練咯。你慢慢就會不停咁重複去經歷一啲嘅課題，我哋所謂嘅課題啦，以人間界嚟講，對金星人嚟講，呢啲就係一個催化劑，即係譬如你係要經歷好多段嘅愛情，先至會明白到原來咧你係要放開個心，先至可以去愛，先至可以去行你要行嘅路嘅。咁你就不停咁經歷愛情啦。但係咧，有機會，當你嘅選擇，你經歷完一兩次灰咗個愛情之後，你可能會起咗個牆喺度嘅。而呢一埲牆咧，反而會令到你更加接埋，更加唔去打開個心。咁你就慢慢會逼咗去嗰個利己嗰邊啦，越嚟越。明白。但係如果有一刻你遇到一個轟天動地嘅愛情嘅，係真係完全打破晒你所有嘅一個本身建立起嘅一埲牆。咁你就有機會一變就變翻去利他，真係打開翻個心去愛咯。但係咧，你人係基本上有七情六慾嘅，冇可能做到100%係利他嘅，我覺得啊。OK， 咁都有個百分比嘅，其實我要去到幾多利他，我先可以歸入利他呢條路咧。嗱，呢個咧我就冇特登去問阿金星人，不過喺一的法則入邊有講及嘅。咁一的法則就講話只要你有51% 係利他，其餘嗰49% 係利己嘅話，其實你已經係算係利他噶啦。係啦，咁喺地球界面嚟講，已經算係利他咗，合格咗咯。咁你就有機會提升咗。呢兩條路，利己一定係差嗰條路嚟咧？咁樣講，咁你又唔可以咁講啊。不過利己嗰條路咧，又係以一的法則嚟講啦。你係有95% 利己，先至正式歸納咗去利己嘅。係啦，95% 其實即係話你所有嘅潛意識基本上都係諗自己為主㗎啦。但係呢一樣嘢咧，好多人都忽略咗嘅，因為而家好多人都話去幫人去做慈善，我想做身心靈，因為我想幫多啲人。係好多都係咁。係啦，但係當佢真係去內觀翻自己，去感受翻自己最核心嘅潛意識嘅時候，可能會發覺，其實我都係想喺呢一方面賺錢嘅啫，或者我想多啲人認識我，我想帶出光與愛嘅信息。咁呢個係我想，其實某程度上都有機會係利己嘅。點解你咁想帶出光與愛嘅信息啊？即係個潛意識驅動佢咁樣。係啦，你要揾點解我咁想帶出呢個信息呢？原來我好想俾人認同。咁呢個咪就係利己咯。係啦。咁所以呢樣嘢好吊詭嘅，你慢慢去越嚟越了解自己個潛意識嘅時候咧，你慢慢可以拆解到原來我係由呢一啲咁樣嘅潛意識去建構咗我而家個行為模式。譬如啦，好似喺 Titanic 入邊咧，阿船長嗰陣時咪有個阿叔定係咩咧，就話叫阿船長，我哋而家要全速前進，因為咧我哋要而家係第一艘船，我哋係唔會沉嘅，我哋一定要做頭板。就叫個船長一定要全速咁行。嗰陣時，阿船長佢個開頭嘅決定話唔得喎，我哋而家係新嘅 engine，新嘅機器嚟㗎，唔可以，我要溫熟啲先得㗎。嗱，本身佢係利他㗎，佢係為件大局而着想嘅。咁但係點解最尾佢決定咗係全速前進？因為
嗰個阿叔啦，同佢講：你而家都就快退休啦，你都想上頭版㗎。跟住佢就跟住阿船長就改變咗啦。因為佢嗰個利己嘅心走咗出嚟。係。但係通常咧，第二個比較明顯嘅區分咧，利他嘅人係以大局着想嘅。即係話我會希望各方面都係平衡，都係用一個和平，係大家都唔會有危險嘅道路去進發。而利己嘅人咧，佢會罔顧咗呢一部分嘅，主要係我想出名啊，我想喺個雜誌度喺個報紙度登頭版，我理得你啲人有冇機會死啊？我明知道啲機器 run 唔到嘅，我都要去，係咪？咁但係當喺呢個地球界面嘅時候，如果你係用利己嘅方法去決定一件事呢，以阿金星人嘅講法啦，你注定嗰條路會好崎嶇，同埋好大機會會遇到阻滯挫折，因為個宇宙嘅法則入邊呢，其實主打都係希望你係行利他嗰條路嘅，係因為嗰條路一來你利他嘅時候，你係幫助所有人一齊揚升。其二係因為利己嗰條路，如果你真係95%係顧自己咁樣行呢，你個靈魂當你死咗啦，當係你個靈魂呢就會去咗一個利己嘅星球嗰度，一個空間啊。我當嗰個空間同而家個地球一模一樣，但係入邊嘅靈魂全部都係利己嘅。咁你諗下，如果一個空間所有嘅人都係95%自私嘅話，嗰個空間會變成點？打晒仗啊！嗰個一定係打晒仗，好紛亂，好多天災人禍，好多騙案，乜嘢都會發生嘅。因為佢哋要一來佢哋好自私啦，所有嘢都為自己啦；二來個宇宙要俾更多嘅衝擊你先有機會去醒覺，變翻去利他嗰一邊。咁你先有機會繼續再去另外一個先覺醒到啊，先至繼續去另外一個嘅去翻個好啲嘅空間。咁啊，金星人呢，其實最尾呢，喺我第3輯嘅夢境入邊啦，佢哋有俾到一啲嘅指引或者提示啦，係俾地球人嘅。佢哋就話而家地球呢係全速咁樣提升緊佢哋嘅維度，係由一個原始嘅起源，大家學習需要學習共同嘅課題，就係點樣去選擇。嗱，你會發覺你每一刻咧喺呢個地球入邊咧，都係面臨緊唔同嘅選擇嘅。就算你去個廁所，你都喺度揀緊我去左邊嗰格定係右邊嗰格。都係啊。係啦，揀究竟我繼續做呢份工好定係轉工？我揀拍拖為先定係事業為重？定係揀兩樣嘢一齊行？嗱，佢哋就話每一個選擇都會衍生唔同嘅道路出嚟嘅。而呢個選擇嘅目的呢，主要為咗係令你明白到每一個選擇背後，究竟你個潛意識目的係為咗啲乜嘢？係啦，你揀完一樣嘢，嗱，譬如啦，我而家好嬲我個老細，我要裸辭，好啦，跟住裸辭咗，你選擇咗裸辭啊？跟住之後你發覺你好耐都揾唔到工，係啦，跟住之後啲錢就使得七七八八啦。跟住去到嗰陣時，通常一個人去到一個比較面臨困難嘅時候，佢就開始會反省嘅，有機會啊，係啦，咁佢就會諗下，其實我嗰陣時點解會咁激動呢？原來係因為我抵唔住頸，原來係我自己嗰陣時覺得我應該被尊重，我對一啲唔尊重我嘅人，我好猛，我好唔開心。咁嗱，呢個係一個好 basic 嘅潛意識啊，你有呢一種感覺，但係其實最少我哋要揾到我哋呢一層先，係啦，你反省到你有呢一個因素而令到你作出咗一個裸辭嘅行為先，跟住我哋先至慢慢再去深入啲，點解我會咁唔中意，譬如俾人去管我呢？或者我咁唔中意對嗰個老細呢？慢慢一步一步呢，通常如果你係識得點樣去內觀啦，去感受自己嘅時候呢，你會發現咗可能原來我係好驚唔俾人認同，係啦，我好驚會，通常都係驚為主嘅嚇，因為最核心通常最底層嗰個潛意識都係因恐懼而成嘅。講緊個恐懼係我驚我繼續咁樣做落去，我會俾人炒。嗱，好得意㗎，
嗱，你個底層係你會驚俾人炒，或者驚你將來會嗰個收入唔穩定。而慢慢一層一層遞上之後，變到你好憤怒，個老細咁樣對你，而你作出咗裸辭呢一個選擇。係啦，咁最後尾其實你都係冇咗份工。係啊，但係如果你揾到你最核心個，原來你係驚唔穩定，咁你就可以喺嗰一個位度開始去同自己做和解。係啦。有時候其實如果以人類嚟講啦，我哋係講緊一個叫內在小孩或者內在療愈和解嘅一個方向啦。呢樣嘢係咁，但係我哋最 basic 要學習到嘅就係點樣去喺我哋每做一個選擇嘅時候去睇返自己點解會有呢一個選擇先咯。呢一個係我哋暫時要學識到嘅嘢。嗱，譬如啦。如果你發覺你喺每次做選擇嘅時候咧，你都會選擇係退縮，即係唔去揀，睇定啲先啦，等遲啲先啦。咁你會發覺咧，你嘅人生咧一直都係棘住喺同一類型嘅選擇入邊嘅。係啦，你呢一個課題你唔去揀，跟住就會有另外一啲相類似嘅嘢嘅情景出現，都係要你去揀。但係如果你本身個潛意識就係驚退縮嘅話咧，你幾樣嘢你都唔揀嘅話咧，你就會卡住晒啦，成個人生就好似卡檔咁樣啊。直至到咧你真正願意去揀你嘅道路咧，你先至會行得順嘅。嗱，選擇嘅重點核心就係，無論你揀咗邊條路都好，你都要無悔，即係話你既然揀咗呢條路好啦，我行啦，你就全心全意繼續喺度行咯，就唔好到自知助助咁樣。因為好啦，我行啦，我決定去轉啦，跟住咧就喺度以為，但係唔係啦，新嗰份工又咁，舊嗰份工嘅老細好啲嘅。你揀咗呢條路，你就喺呢一個當下度做好呢條路去咯，而唔係又喺度都係勒住自己先睇定啲嘅情況先。咁你其實你唔係全心全意去做緊呢樣嘢嘅，咁其實你都係內耗緊咯。同埋亦都代表緊你唔係真心去行緊呢個選擇啊。咁呢條路就唔會行得順㗎啦。你每一次都勒住自己咧，你條路咧總係棘下咁樣嘅。所以金星人佢哋講啦，選擇咗嘅就放心去行，咁樣你個潛意識咧先至唔會同你個人嘅呢個思想個小我棘鬼住咗。咁你慢慢咧就可以越嚟越合一同埋一致咯，成個人係啦。咁我哋今集講住咁多先啦。我哋下集繼續再講我哋嘅金星人系列啦，拜拜。